對唔住，我終於肯交功課啦。咁呢一隊由今年5月試到而家11月啦，總共跑咗216公里嘅 Mizuno New Vista 2咧，就係我試過2025年新鞋當中感覺上最好玩嘅 Super Trainer 嚟嘅。咁近年越嚟越流行嘅 Super Trainer 啦，簡單嚟講，其實就係介乎 Daily Trainer 同埋 Super Shoe 比賽鞋之間嘅新物種嚟嘅。咁佢有厚底嘅高緩震啦、高回彈啦，又有 Walker Effect 嘅導引設計啦，兼具咧耐用度高呢啲優點，咁就可以涵括到 tempo 啦同埋長課啦呢啲日常練習之外咧，佢嘅功能級別甚至乎其實已經貼近 Super Shoe 嘅水平㗎啦。嗱，今次港鞋實測嘅 New Vista 2啦，就唔止跑咗 tempo， 跑咗長課，咁就仲有練習前後嗰啲 cool down 啊、warm up 啊，同埋10公里內嘅 easy run 啊、recovery 啊，甚至乎200同埋400米嘅 interval 都有跑嘅。咁真心講就冇話喺邊一個練習上咧，我會覺得佢嘅表現係驚為天人。但係佢就勝在咧，無論你長短快慢咧，都會令你覺得好舒舒服服，而喺速度上咧，亦都可以做到隨心所欲嘅。咁 New Vista 2令我感受最深嘅地方咧，就係佢個中底咧有好強嘅彈性啊！原因就係話除咗 Mizuno Energy List 嘅中底咧，佢今代嘅上層咧就由EVA 改咗做 TPU 啦，而且咧再加入咗氮氣啊，令到佢嘅緩震同埋回彈咧有明顯嘅提升之餘咧，仲有一定程度嘅輕量化作用。咁慢跑嗰陣咧，我就覺得個腳感咧係好柔軟嘅。咁到你想刻意提升翻個 pacing 嘅時候咧，嗰個回彈力量咧亦都會隨之而來啦。加上前後明顯翹起咗嘅 Smooth Speed Assist 嘅中底形狀啦，咁無論你係中前掌定係後掌落地嘅跑手咧，都有助你可以盡快完成嗰個蹬腿嘅動作嘅。咁所以只要你肯加力，俾啲力咧，咁咧 New Vista 2咧亦都會解除咗佢個速度限制啦。咁我認為445至430呢個步速咧 ，New Vista 2佢亦都應付自如嘅，甚至乎我着過距離跑200米、400米嘅 interval 咧，都覺得好爽，唔會覺得立嘅。咁我中底嘅彈性咁高啦，難免就會影響到啲穩定性嘅。咁 New Vista 2都冇例外，但係我個人覺得咧係可以接受嘅範圍裏邊嘅，因為佢個中底嘅底層咧，其實係用咗密度比較高、比較硬啲嘅 EVA， 同埋咧裏邊有一塊 Mizuno Wave 波浪形嘅玻璃纖維底板。咁我覺得呢塊板咧，佢嘅穩定作用咧就比加速更加明顯嘅。咁所以由新手到資深跑手啦，其實都啱用嘅呢對鞋。唯獨是咧個足弓位嘅支撐咧，就只係一般啦。咁所以我覺得就未必適合嚴重扁平足嘅跑手咯。至於針織嘅襪套鞋身咧，可以見到咧就留空咗好多大型嘅透氣窿窿嘅。咁你暑假練習嗰陣咧，呢個好處真係感受至深啊！咁當然啦，落雨嘅時候就會變到冇遮冇掩啦，同埋針織物料咧就特別容易索水嘅。咁你落雨嘅時候攞嚟練跑咧，就明顯個鞋身就會變重咗噶啦。咁但係我覺得都只係小問題嚟嘅啫。真正要留意咧，就係佢嘅鞋圈空間啊，因為佢嘅鞋頭咧係偏闊嘅。咁雖然我自己咧就未至於要着大半號，不過咧我都會索緊啲鞋帶啦，同埋着厚襪或者五指襪嚟到做配搭嘅。如果你係窄腳嘅跑手咧，我就強烈建議你試細半號啦。至於 X10 外底嘅耐用度，就以我呢對啦，跑咗超過200公里嘅實況嚟到推斷咧，我覺得算係中上水平嘅，應該至少可以再跑多100K 嘅。總括嚟講啦 ，New Vista 2咧就係一款由性能到趣味咧都做得好好嘅 Super Trainer 嚟嘅。咁既有出色嘅緩震啦，同埋回彈能力啦，又有唔錯嘅 Walker Effect。咁所以加埋個舒適度高啦，咁咧可以幫到跑手咧保持耐力嘅。最適合就係做長課用途噶啦。而佢嘅速度表現咧，亦都足夠應付 tempo 需要嘅。
至於用嚟練 interval 亦都冇話唔得嘅，不過我就會推薦速度感啦，同埋路面反應更加好嘅 Wave Rebellion Flash 3同埋傳統嘅 Racing Flat Wave Emperor 啦。事關呢對 New Vista 2嘅265g 重量咧，都幾難令你可以變成副肩或者小弓咁樣挑戰100米啊！配色方面咧，而家門市就有橙紅色啦、深藍色啦，同埋花火色嘅。但我就覺得我呢對 OG 嘅藍白配咧就最靚啦。咁留意藍色部分咧係金屬色嚟嘅，同佢純白嘅鞋身啦，咁就有好明顯嘅對比啦。同埋好流線型嘅鞋型咧，咁靚到我拍完呢條片之後咧，會攞去啲專業嘅洗鞋鋪嗰度幫我再洗一洗佢，等佢咧就變翻白白淨淨攞嚟收藏嘅。